大家你好，歡迎你翻嚟我呢個視頻。今日星期六，睇下睇到我上氣唔接下氣，就因為俾老婆叫咗過嚟呢度嘅hiking 喎，行山喎。呢個原始森林咁係行山喎，分分鐘有呢個黑熊出現咁點算咧？不過 anyway， 好，仲有人喺度踩單車添，睇下先。呢個咧就係呢度都幾出名，叫做野外單車徑。咁咧就好多人咧就喺呢度咧就踩單車喺上面山頂上面衝啦，好似唔要命咁啊！佢哋覺得好玩，我就唔知覺得有咩好玩。可能啲後生仔中意玩呢啲嘢咧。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咧，踩單車都係咁啊，中意衝山啊、衝水啊咁樣。當你大個咗就唔中意玩呢啲嘢啦，係咪啊？咁加上年紀老咗，分分鐘跌低咁斷骨點算啊？爬唔翻起身嘅喎，好大輪剝嘅喎，係咪啊？不過話你睇呢個風景咧就幾優雅、幾唔錯。咁而家出面咧就30度啊，咁但係喺個樹林入面咧，就淨係呢個23、24度，非常之清涼。我仲着住粉紅色衫添。如果有啲咩大歡熊衝過嚟追我嗰時，一定睇到我。我唔係幾呢個camouflage 係咪？有少少咧 remind 我呢度好似呢個咁多樓梯咧，就好似上幾個月之前去呢個長城咁樣行樓梯。中國人中唔中意玩呢啲嘢咧？你話俾我聽啦。如果你係中意行呢個 hiking 嘅，我諗都有啲香港人都好中意去呢個城門水塘嘅 hiking。但係呢啲城門水塘 hiking 好似唔係呢啲咁嘅款咯。你睇係咁喎啲路，山徑，慢慢行上去先。喂，隻腳可能有啲唔係幾好，所以咧行得慢少少。同埋咧想呢個 footage 佢夠冇咁震咧，咁最好就係雙手行。要揾個人企喺棵樹嘅側邊，你先知道究竟棵樹係幾高。睇下，慢慢 pan 上去俾你睇。哇，幾鬼高啊！起碼12層樓咁高。好 ，I can hear Cantonese。係廣東人啦。行下都有咁多香港人、廣東人行過呢度，聽到佢哋講廣東話就知道我哋勢力大呢度。深山野嶺都有我哋嘅廣東話。咁嘅自由啊，係咪？頭先同呢個老婆傾開偈，佢啱啱老婆喺度呻嘅話，喺加拿大如果你尤其是你喺中國嚟到加拿大旅遊，即係嚟到 BC 旅遊，去到呢啲咁嘅 national park 咧，即係叫做咩國家公園度咧，你只 expect 住咧就係冇呢個電話網絡。我哋好近啫嘛，喺個路下面就係一條路啦。我哋係冇呢個電話信號，一啲電話信號都冇。就算個電話寫住話5G，但係其實係乜G都冇。係非常之遺憾咯，佢成一個叫做呢個先進國家係咪啊？居然咧100米唔夠 off the road 啊，100米唔夠。嗰條有一條馬路喺嗰度㗎，都冇呢個網絡咯。你都知中國啦，去到邊度喺個地底都有網絡嘅。你話幾神奇啊？係咪？所以咧如果中國啲有錢佬嚟到呢個加拿大旅遊咧，就要 expect 住呢樣嘢，
即係唔好 complain 咯，唔好話 complain，哎咁渣咁我呢係咁渣啦，冇辦法。等我喺我仲未忘記之前，一定要 hit 我呢個 subscribe button。咁咧，下一次如果有啲咩新嘅 video 咧，你就可以知道，即時知道，唔會錯過。好，多謝晒。今日咧就經過咗呢個原始大森林裏面玩完之後咧，就而家落咗嚟呢度嘅少少一個 community 嘅公園度。咁呢個 community 咧就有自己嘅 greenhouse 嘅。你睇到後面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種咗佢哋任何中意種嘅嘢啦，例如菜啊、番茄啊，或者係呢個紅蘿蔔。唔係一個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嚟嘅，因為咧呢度冬天咧會比較凍少少，咁所以咧就如果佢哋有溫室，自己有溫室，咁佢哋可以種啲咩果實都得。咁其實咧 Vancouver 咧有樣嘢好，你睇睇。呢度成個野生都係呢個 blackberry， 全部都熟㗎啦。咁你可以走過去自己摘自己食。咁如果我諗你香港都知道 blackberry 一盒要幾多錢㗎啦，或者係大陸都知幾多錢都幾貴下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免費嘅，你中意點樣摘就點樣摘。只要你唔驚俾嗰啲 blackberry 菌啊刺死你咧，咁你就可以隨便摘。好，今日動畫都差唔多啦。而家我坐喺個北灣裏面其中一個公園度，我都唔知呢個公園叫咩公園啊，但係咧就好可以講聲好悠哉悠哉咯。成個公園都冇乜人，自己坐喺度喺樹底度嘆下，睇下電腦仔，或者係飲下嘢食下嘢，唔錯嘅。因為咁嘅生活裏面真係幾個他條可以講聲，我諗香港都冇呢種生活，或者中國大陸都冇呢種生活。比較趕少少喺中國或者香港，朝9晚5啊，1至6啊，星期六日分分鐘都要翻工翻到好晏先翻屋企，同埋地方係細咧，喺香港係咪？冇咁大嘅地方去俾你喺度 hea 係咪？咁下次記住subscribe 個 channel。下次我再帶你去另外一個冇乜人嘅地方去 hea 下，拜拜。